大家好，我係高清，今日要整嘅係蒸水蛋。點樣蒸出一款又滑又嫩嘅蒸水蛋呢？今日就教你點樣可以又快又準去蒸一份大人細路都啱食嘅水蛋啦。材料呢就好簡單，雞蛋3隻。今次我揀嘅就係日本蛋，貪佢嘅蛋香味比較濃，同埋蛋黃色都比較深。我哋先落少少雞粉，然後打散隻蛋。一隻雞蛋呢就50g，我哋呢落嘅水比例就1.6倍。咁即係你50g係150g 乘1.6就係等於幾多啊？我都下計數機先。係240毫升水啊！如果屋企有量杯啊，或者係有磅呢，就最好啦。如果真係冇呢，就用雞蛋殼去裝水，一次呢就25毫升，咁你大概裝9次到10次就差唔多啦。跟住裝好水之後就再打勻佢啦，打勻佢之後就要過篩，過2次就會令佢更加滑。睇下嗰啲蛋根全部都可以隔出嚟。蒸之前呢，要包保鮮紙，包保鮮紙呢先會令到佢表面唔會直接受熱，咁就唔會蒸出嚟一大塊起晒嗰啲蜂巢形。如果屋企連保鮮紙都冇呢，咁就可以用個大啲嘅碗吸住佢，但係相對冇咁好呢，就係冇得觀察佢蒸到熟未，同埋咁樣用碟冚住佢，你蒸嘅時間就要耐少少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就嚟煲水啦，大火煲滾佢之後就轉翻中細火。因為你大火去蒸蛋，就會令到啲蛋咧表面好快就熟，但係入面就唔夠熟，就會導致咗咧蒸到熟晒之後，出邊嗰啲蛋就會老好多。咁我哋中細火蒸佢12分鐘，就會夠晒嫩啦。好，咁12分鐘到啦，咁就可以起啦。如果你唔知夠唔夠熟呢，攞支牙籤吉一吉嗰個蛋中心，如果掹出嚟仲有蛋液，就係代表未夠熟，就要再蒸多一陣。好，上餐啦。係咪好快完成呢？食之前呢，就落少少嘅蒸魚豉油，同埋少少麻油，咁就會香好多啦。再俾多幾粒蔥花，哇正啊！呢度大人細路都啱食嘅蒸水蛋，你又會唔會試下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，記得subscribe我同埋俾個 like，下次見。